好啦，我而家離開4樓啦。好啦，而家都唔知道我自己去咗幾多樓，可能係地下啩。我飲咗呢度，嗱呢個咧，呢個68M有啦，呢個都有啦，呢個冇。同埋你而家見到我喺門口，都應該知道我係就快完嘅啦。酒吧員工嘢食喎，呢度就未開喎，有咩有奶茶喎，整麵包喎，呢度整到，我呢個個 KMB 都少喎，我睇下先，有 KMB 都少喎。哇！原來佢做得計個櫃員機可以撳錢添啊！之後咧，我再睇一個，嗱，我呢陣間先翻嚟睇，我睇到仲有幾架小，仲有幾架巴士。仲有幾架巴士？全部都係紅巴嚟嘅。哦，全部都係紅巴嚟㗎，呢個咧，睇下先。呢個都係紅巴啦。紅巴，啊唔係呢個紅蛋，搞掂。跟住呢度有啲舊相喎，呢個舊相係點啊？以前最第一代嗰個總部。中山網平開。呢度可以影一張相喎。呢度啦。OK。之後咧，呢個咧就唔知乜鬼嘢。呢度1960年代後期嘅佐敦碼頭巴士總站，為當時最繁忙嘅巴士總站，往新界長途路線多由該站出發。中可見1960年代中重建並獲改善嘅候車設施，就係呢個總站。嗱，呢個你應該係知邊度啦。我俾你10秒諗，係咪今次增加難度，唔俾5秒你諗？大家睇到呢個鐘樓，知道係邊度？尖沙咀咯，邊個尖沙咀碼頭咯？我唔知呢啲乜鬼嘢嚟㗎嚇。呢個我就知道係嗰個logo啊。好啦。我呢度咧，全部咧都去咗㗎啦。好，我哋停一停。